咁我哋有好多朋友仔咧係都有 tightness in 佢哋嘅shoulder and elbow region 嘅個發球，咁所以希望今日個 video 咧可以幫到大家鬆少少啦，呢啲 region 同埋咧個 upper body 個 thoracic spine 咧都可以鬆啲嘅。咁希望喺個角度睇咧有機會第二個angle 俾大家睇啦。咁同埋個 timing 啦 ，again 同大家分享唔係 sell， 即係同大家分享塊球拍頭重 ，OK， 令到你可以輕鬆 drop 落去。係啊，你話個 serve 唔係向上嘅咩？係向上。咁但係好多朋友仔當佢有呢啲問題，去做住先，感受到嗰個 falling effect 之後，慢慢搬翻上去，向前唔係向下，然之後向上。咁即係你 progressively 做咯。好多嘢你要睇下你自己嘅 condition right now。咁你可唔可以解決咗啲嘢先，之後再行翻啱個方向？有陣時你完全係行錯咗方向，頂住咗，你唔解決咗佢，咁樣你好難去 progress。咁今日就希望大家可以 appreciate 嗰個拍頭重嘅球拍啦，幫到你。同埋你有我加啲圓喺塊球拍度咪得？唔係，咁就 RA 都唔同噶嘛。咁 RA 你一放落去咧個 stiffness，咁係球拍 stiffness，你一放落去，你一撐加埋個教學嗰個感受咧係唔同啲嘅。咁呢個我只係可以同你哋分享。咁如果但係有啲朋友仔覺得 OK， 可以想嘗試，咁全部都 OK 咗嘅。唔想嘗試都冇所謂，即係我哋 sharing with you， 我哋幫咗好多朋友仔㗎。咁 OK now， not on regards to 嗰個 tightness， 同埋嗰個 tempo 咧都有關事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咧掟波 ，OK，so 你一 hold 住 ，and then 轉嗰陣時咧，佢會有一個2、3嘅 ，OK，so 你1、2、3咁嘅。咁因為你可以試下咧，1、2、3咧，咁我想同大家分享第二個 angle， 你喺後邊睇，你睇到咧1、2、3，咁你睇到嗰個呢度咧，我1嗰陣時咧，我指天啊嘛，之後咧我一開始轉我個 upper body 咧，佢就兜圈啦，2、3，咁你依個位咧，2、3係一個 squeeze and release，squeeze and release。咁你話唔係應該好 smooth and continuous 嘅咩？今日唔係講呢樣嘢，今日唔係講呢樣嘢。OK， 今日係講緊嗰個點樣可以令到你有個 trigger 去感受到學識呢個 squeeze and release。OK，load and unload on the serve， 所以希望可以幫到你嗰個tightness。OK， 咁咧同埋另一樣嘢就係當你去呢個 squeeze and then 你轉啦，就兜圈咧，呢度咧你就放落去。利用個地心吸力幫你跌塊拍落去，咁你跌塊拍落去嗰陣時咧係好輕鬆嘅。So from 呢個 angle 你睇到放鬆落去，咁呢個咧你個上身轉晒佢，你隻手咧係應該去晒左邊下邊嘅。如果你係右右嘅話，咁我做個示範俾大家睇咧，你呢個 angle 咧你睇到係咪啊？呢個 1、2、3，咁你呢個位咧，係。開始你就唔好掟波住啦，當然你 keep 住呢度先，砰！你做幾下掟 ，OK？ 咁呢個咧，你一係咪係好輕鬆嘅事嚟嘅？非常輕鬆嘅。咁當然做咗shadow movement 係會幫你好多嘅。所以呢個方法去做 ，and then 呢度咧，咁你呢個腕咧要識得。實淨放鬆啊嘛 ，elbow 實淨，然後兜圈，所以你呢個 wrist 同埋個 elbow， 然後個 shoulder 嗰度咧，淨係呢個位咧，你可以做呢個動作咯。OK， 咁打 serve 咪咁打，咁當然唔係咁打啦，你只係練一個動作嘅啫。因為而家好得意啊，而家網上好多，而家好 crazy， 而家世界樣樣嘢都揾啲嘢挑㗎。But 我哋同你分享，我哋要好小心講嘢啦。而家呢個 and then 你 1、2、3，and then 你之後擺落個 serve 度咁啦。OK，so now 做個例子，當你上到去咧，薄啲 ，OK， 係啦，好輕鬆嘅 squeeze 去係啦。咁你 feel 到你一轉身咧，佢兜完個 loop 之後咧，佢會好似碌緊落去咁嘅。你睇到一個咧碌緊落去。我哋呢個幫咗好多朋友仔咧解決咗佢哋嘅tightness，and 當佢做慣咗之後，
鬆咗啦，我哋再慢慢搬翻向上咯。咁向上咧，即係就會 upwards。咁但係而家暫時咧，你要感受到個 free fall， 幫你鬆咗先。咁其實好多朋友仔打呢個 serve 咧，佢哋已經令到佢哋啲朋友咧好 have a tough time already。So 呢個係一個好嘅 fix 啦。So 嗰個 squeeze and then relax。Squeeze, relax upon 你轉身。咁again掟波嗰個動作咧係幫到大家好多嘅。咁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你哋啦。希望你哋 enjoy 呢個 video 啦。咁咧呢個 definitely for sure 係一定 work 嘅。如果你練得夠smooth 夠多，咁upcoming 希望再同大家 share 多啲 tips 去幫大家嘅 serve 啦。